又中意食嗰啲咩啊？食嗰啲炸嗰啲餅啊，中意食熱氣嗰啲嘢嘅，你就要拍啲龜苓膏返去，放喺屋企慢慢食。呢個係梧州特產，廣西梧州特產，唔苦嚇，收到就可以食，知冇知？收到可以食㗎啦。入低有紅豆，好大雨喎！我哋呢邊搞咩東東啊？一陣間我都唔想過去食飯咯，過去咁遠，淋到一身水。抵到爛㗎呢個龜苓膏都。我發增城荔枝，增城荔枝呢2日落雨都唔知會唔會跌啊！係啊，景惠蓮都唔知會唔會爆啊！都係呢星期內熟㗎啦，嗰啲桂味啊同埋糯米糍啊，如果一爆咗又冇得食㗎咯。係啊，一爆咗又冇得食㗎咯。嗱，梧州特產龜苓膏，唔苦㗎嚇，入低有紅豆㗎，唔苦嘅。你哋可以瀏覽下，男女都中意食啊！呢個關鍵時刻先落雨啊，景惠蓮，你係捱多幾日有摘咗荔枝，再落雨都好啲，真係㗎。而家咁個天氣落雨啊，真係豐收都變咗冇得豐收啊！好多人都話今年嘅荔枝平，未走到最後都冇講話平啊！荔枝有好多種㗎，真係㗎，你冇講話平先，到咗最後一刻食靚荔枝嗰陣時先講話佢平就唔平。唔好食嘅嘢，你哋係唔會食㗎。我相信你哋個嘴同我嘴一樣係咁刁㗎。食嘢係食味道㗎，你話係咪先？咪係咯，你哋東莞嗰邊都話爆咗好多個荔枝，淋雨啊嘛，落咗雨佢就係咁㗎。你冇可能話咁多荔枝，乜嘢啫叫靚荔枝？每一日來到我直播間，個個都同我講2蚊嘅荔枝大把，係2蚊咩荔枝先得㗎，老細2蚊嘅荔枝，你話咩荔枝啊？啊，龜佬食龜苓膏啦，龜佬嗱呢個龜苓膏啊，梧州特產啊，知冇知啊？你哋中意食熱氣嘢㗎，食咗嗰啲煎炸嘢、油炸嘢㗎，整返一盒龜苓膏食好啊！真個，我每次上線，個個都同我講，係呀，家下嗰啲荔枝好平㗎咋，2蚊雞㗎咋咁樣。唉，我都冇知道嗰啲人點諗㗎。你去問一問嗰啲荔枝，問一問桂味，問一問糯米糍。問一問先進鳳幾多蚊，係嘛？你冇講話攞起荔枝就話平，係咪啊，梁生？嗱，食龜苓膏，嗱，快食龜苓膏啦，梁生，龜苓膏好食啊！佢唔苦㗎嚇。佢入低有紅豆，佢係唔苦嘅，食到你舐嚟啊！你食一盒，你跟住又想食第2日，想食第3盒㗎咯，知冇知？嗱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啦。龜佬係咪咁啊？龜佬，好耐都冇見你個龜影啦喎，龜佬。新隻龜爪，幫我點讚，知冇知啊？又想食荔枝，嗱，而家我就講食龜苓膏，嗱，
龜苓膏喺度嚇。啱先你哋邊個話要嗰個洗碗布㗎嚇？洗碗布我都上咗㗎啦，9蚊9 3米嗰隻啊！睇下先係咪冇上到呢？係咪啊，龜佬？